我哋好耐都冇試過一齊去旅行啦。文化節啊嘛，大家都咁忙，邊有時間玩啊？紅色嘅樹葉真係好靚啊！喂喂，我個肚度打晒鼓啦！啊係，咁就喺度整晏晝啦。點解啲男仔行得咁慢嘅？無啦啦做乜嗌埋佢哋嚟？有跟班細唔好咩？只不過係嚟旅行啫，使唔使好似走佬咁啊？真係誇張啊！喂，哇！就算真係去旅行，都唔可以粗心大意噶。山上面嘅天氣時時都會變化，根本冇人知道跟住落嚟會點啊！只係兩個人嘅時候，就要同博哥喺埋一齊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嘅 Honey，我一定會盡全力去保護你噶。哇！哎呀，點解咁重嘅？點解個袋突然間重咗咁多噶？哎呀，好舒服啊！你個死人金鳥，幾時爬入嚟噶？你知啦，搏命係咁行，個人會好攰噶嘛。你又搵我笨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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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試下妹妹特別炮製嘅午餐啊！家姐，我放喺台上面嗰啲送禮物。妹妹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咗拎啊，不如我即刻整啲飯團俾大家食啦。既然係咁，冇辦法啦，等我都嚟幫手做飯團啦。咪住先，不如呢一餐就由我嚟整啦，你哋兩個可以休息下。煮飯嘅用具我已經帶晒嚟噶啦。吓，博磨，你唔係啊？咁都得？做乜失驚無神又會咁精神嘅？不過去郊外旅行，梗係男仔煮嘢食好啲啦。我都覺得識煮飯嘅男仔好有型啊！四眼仔，你行埋一邊啦，一餐飯就由我嚟整啦。唉，你自量下啦，博磨。乜你認為不良青年煮嘅飯都可以見得人嘅咩？靚仔，你夠啦吓！而家係咪玩歧視啊？得啦，你哋一齊煮啦，好唔好？你哋就嚟一個戶外旅行廚藝大比拼啦！有嘢睇啦，嚟啦！好似好玩咁啊！一於咁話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定輸贏。我都參加預謀一份啦。吓，你個麻煩金鳥都想參加比賽咩？想做咩啊？如果我贏咗，咪咁要錫我答啦。係咁，我就講下啲規則先啦。你哋想做咩都得，冇所謂。總之啲材料就要你哋自己揾翻嚟。冇問題。好，開始啦。天門，我要做一餐令你永生難忘嘅午餐嘅。我都一定唔會輸俾